Hello，大家好，我係 Alicia，加拿大政府註冊移民顧問。今個禮拜咧就係我哋嘅 International Education Planning 咧，就係講一個好有趣嘅學校嘅。before 我 start 之前咧，我哋就係開咗新嘅 series 啦。4月初就係講一個每個禮拜咧講一啲好 interesting 美加嘅學校，目的咧就係令到我哋嘅家長們咧就係有更多嘅選擇啦，同為佢哋嘅小朋友去選擇學校，國際學校咁樣。今個禮拜咧就講一個 Number One Ski Boarding School 喺加拿大，係滑雪嘅寄宿學校喺加拿大。咁咧呢個學校咧叫做 National Ski Academy。咁咧就係唯一喺加拿大咧就係提供學校即係升讀大學同埋係同一時間咧就係高山滑雪嘅 training program 嘅。咁佢係1986年成立啦，咁樣。咁佢咧成立係creator 咧一個加拿大國家隊高山滑雪教練叫 Jörg Fendler 一個嗰個人就創立嘅咁樣。咁佢好多嘅畢業生咧就係去畢咗業之後咧就係參加咗加拿大高山滑雪嘅 World Cup 或者係呢個奧林匹克嘅呢個比賽嘅。咁學校咧就喺 Collingwood、Ontario 大一個郊區啦，大概1個鐘頭到啦，揸車去係 Downtown Toronto。咁佢學校係唔大嘅，大概60個學生度啦，一半嘅學生係boarding，佢收國際留學生嘅，學費都唔貴嘅，就係如果係 day school 唔寄宿嘅話咧，都係大概69,000加幣一年啦。如果係寄宿嘅咧，都係87,000。咁比其他譬如其他啲寄宿學校咧就係平好多啦。咁呢張圖咧就係呢個係好有歷史價值，就喺1814年起嘅一個學校社。咁嘅同學咧就喺嗰度去返學同埋係讀書啦，同埋佢哋好有趣咧，佢哋嘅 cafeteria 咧係open 24 hours 嘅，永遠係有嘢食嘅。咁佢學校有個特別嘅廚師係煮啲健康嘅食物俾嗰啲學生嘅咁樣咯。咁頭先講過啦，咁就畢咗業之後咧，同學咧就係大部分咧入加拿大高山滑雪隊啦。咁呢啲相咧係喺呢個創辦人嗰個國家隊嘅教練個 Instagram 嗰度 download 出嚟嘅，你俾翻 credit 佢先。有。咁希望呢個 series 幫到大家啦。如果你覺得你個親戚朋友都想聽嘅，歡迎你同佢哋 share 啦。如果你覺得我個小朋友想有啲留學嘅規劃，想諮詢我哋嘅，請你 PM 我哋好樂意同你 schedule 一個免費嘅一個 consultation 嘅咁樣。如果有其他學校你需要我哋做 research 嘅，請你喺 comments 嘅留言。下次再見，拜拜。